咁我哋係 Peekaboo 啦，咁我哋係寵物主人嘅專屬應用程式。其實好多寵物主人都會喺日常護理方面好大嘅問題，都遇過好多 case， 就係主人去到好嚴重嘅情況先至會去求醫。咁往往呢啲太遲嘅舉動就令到寵物承受更大嘅痛苦。咁佢哋可以喺我哋 app 度做一個預先嘅診斷啦。咁跟住我哋再會指引佢可能要緊急去求助，或者可能佢會有一啲可能在家可以觀察嘅一啲方案。影相拍攝就係我哋一開始推出，以前就唔知道一啲寵物可唔可以舐嗰隻花啊，或者可能佢食咗一啲有害嘅嘢，會唔會有啲咩問題咁樣？咁我哋而家其實我哋個 AI chatbot 就會好方便幫主人去分析。依家引入咗 AI 技術咧，去做幾方面嘅一啲預先判斷嘅。咁例如可能最受矚目就會係關節嗰方面啦。咁我哋會可以幫主人喺可能15秒嘅一啲步行影片啦，就可以發掘到一啲可能步態嘅一啲異常，或者可能有啲唔對稱嘅問題啦。我哋亦都最近推出咗牙齒嘅一啲檢測，咁可能主人平時都少幫寵物刷牙，會積住一啲牙垢，或者可能會有牙嘅一啲問題。咁我哋就透過鏡頭嘅影像啦，會分析到可能佢牙垢嘅分佈啊，或者可能牙齦一啲問題咁樣。我哋當初選擇 Cyberport 嘅原因，因為個環境啦。咁我哋加入咗之後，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資源提供到，都會有好多唔同嘅 AI 嘅一啲研討會啊，同埋一啲另外一啲 AI solution provider 嘅一啲資源可以connect 到我哋，咁令到我哋可能當中可能有一啲需要啲大嘅科技一啲幫助咁樣，咁我哋都會好容易去攞到一啲資源。咁我哋嚟緊發展咧，就會開始偏向獸醫同埋診所方面嘅營運，最主要就係將主人同埋獸醫院嘅一啲關係去聯合上嚟，等佢哋可能去預約啊、睇病啊，同埋可能睇病之後嘅跟進啊，都會更加方便。養寵物其實係一個開心嘅事啦，咁就唔好咁大壓力。咁我哋希望就係將任何煩惱啦，或者可能佢哋會有啲緊張嘅位置咧，就交俾一個可能信得過嘅一個幫手。